嚟啦，又翻嚟啦。今日比較夜啊，做完嘢嚟，仲有啲嘢未做嘅，翻嚟拍片先。仲快啊，5至10分鐘啊呢一集。因為呢一集嘅頻道冇乜可以講解啊啦。我上次嗰個嘢係嗰個有啲錢係我哋付啊，咁咪付錢。今日係付錢天日。我佢仲咁耐，佢仲唔嚟得㗎啦。佢哋狗狗狗出發咯！幾錢？1000.7夠錢嘅話，我夠錢嘅話，我去呢度升一升級先。我諗住拆咗一盆花，咁難路死。期間有啲卡卡地㗎。哇！呢度期間有啲嘢會，期間呢個可以唔使理住，因為一陣間可能會壞。冇錢啦，到冇錢時候啦。7粒星我冇升過。我呢段費請過呢個，因為睇下1秒1瞬間，我唔理住啊！我收錢先，我收廚房錢先。因為啱先開咗新路啦，呢個11卡夠11，俾開住，冇錢開。應該呢條路應該快。啊冇事啊，熟的。Oh my god！ 靠呢啲錢。靠呢啲錢翻嚟，8千日，七期，3.6，升咗呢個可以更多係咪先？10斤8，好卡啊而家。有冇搞錯？1分鐘冇搞1分鐘，直接搞成咁樣。應該唔係老闆啊，應該係呢個清潔人員。哇！超級落。
太多人啦吧？一支箭咁多。啤啤熊我唔要，我唔拎走。清潔呢度。我得閒先。仲快整。冇啦，咪冇啦。睇下先，聽日嘅影片會將喺下午1點至2點期間拍出嚟嘅2條 VIP 嚟嘅。睇到似阿爸，我哋 VIP 係咪唔使要啊？梗係又得啦，我哋 VIP 應該係唔使嘅。帶佢走。得閒。冇晒啦，真係奇怪。真源又嚟。唔夠錢。期間電視都會有聲音嘅，請各位原諒。冇錢咯，冇錢咯！下一個，快啲過嚟！下一個，咁咩？最後2個啦。你冇啦？講得冇錯，工作人員唔嚟。點樣搞啊？喺呢度我走唔得噶喎，我一走啊都嚟一大堆人士。而家又得啦，而家又得啦。而家準備冇啦，講得冇錯，準備冇啦。而家又嚟啦，仲有16個 VIP， 14、13、12、10。用個 VIP 用嚟係花咗2蚊，咪賺唔到錢，賺咗1000幾2000，我哋1分鐘3000啦，大家係咪？4000，我哋冇貨，錯又冇啦，講得冇錯，關人哋唔知。完全走唔得啊！呢度，走先，走先，拜拜。
啤啤熊，我幫你抌咗個啤啤熊，我哋唔使要啤啤熊。小朋友靚仔，唔使要啊你靚仔。啊等，離開咗幾秒，失寫表並會。一直喺度輾轉嗰啲視頻啊，因為而家太多。有冇？唔使行。而家蟲冇啦。冇員工真係冇員工，呢度真係冇員工，睇下幾分鐘啦，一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唔係，我走先，拜拜，唔嚟啦。應該之前做得好多。廣告先，又返嚟啦！13萬40，拜拜，記得訂閱和讚，拜拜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